大悲殿，仲有個孫悟空騎住個馬嗰個，喺度清潔緊身體，黑色貓咪，哎呦！但係佢唔係全黑嘅咯，價錢係一樣嘅，佢都係28蚊。我睇上去呢個好似切得再薄啲喎，肉味更多㗎，同埋比先頭嗰個更加冇筋。先頭嗰個其實啲我又嚟到西馬路啊，近古街呢度啦嚇。咁咧今日咧就俾啲推薦大家，咁啊究竟點樣喺度遊玩先比較好啊？咁啊大家跟住我鏡頭一齊去啊！首先想推薦呢個酒店，唔平，400蚊，400蚊。但係咧，如果我冇記錯，我之前曾經住過㗎。我係應該唔知第一定第二次嚟潮州嘅時候，當時冇揸車嘅，就係住呢度，因為我好記得間肯德基嘅，同埋以前呢個位置咧應該係一個客運站嚟嘅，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另外呢個十字路口我都係好有印象㗎。咁唔平啊，好老實講啊嚇。咁但係點解要住呢度咧？因為各位觀眾，你翻到嚟呢度，你會唔會揸車？係唔會嘅，唔好意思，你一定係唔會揸車嘅，我可以保證。第二，你有冇開電雞咧？我相信都係唔會嘅嚇。雖然係好爽，咁好似我今日咁，我今次嚟到咁，我打幾次車，同埋又開個電雞，各種嘅嚟過呢度幾次。嘅左計右計，打車錢雖然平，都抵翻條數啦嚇，都使成100蚊咁滯啊！咁啊仲要開電雞咧，你開唔到電雞啊，唔好意思，係咪？馬路好刺激嘅，呢度已經唔算刺激啦。大家睇下嗰度嗰啲摩托車、電雞啊，全部喺晒。嗱就係咁樣啦。你可唔可以到？嗱，除非係點咧？你一個好資深嘅喺你哋個城市嗰度開慣摩托車嘅，譬如澳門啦，澳門其實都冇咁亂嘅，肯定係爭好遠啦嚇。除非係咁，如果唔係話，我係極不推薦。喺條路咧，逆行嘅又有啦，大車細車啦，咩都有嘅，好刺激嘅，係啊。咁但係如果你係開到咧，咁啊好玩好多啦，好老實講啊嚇。如果唔係你全部都係打車嘅啫，開到電雞就好好玩啦。10蚊8蚊咁啊，夠晒使，可以去到好多地方。而租車喺我住嗰個酒店對面咧，係有神州租車㗎。咁如果你又係一個資深嘅駕駛者，好資深嗰種，佢資深到點啊？可能好似我成日講有個同事咧，佢係喺廣州揸旅遊大巴㗎。咁啊，佢仲要係隊長嚟㗎，即係領隊啦。佢係有本事揸住架車同佢老婆去到泰國曼谷嘅，咁就得啦，你就喺度揸車啦，係嘅咧，揀間住得比較近嘅酒店，貴少少就貴少少啦，呢間唔錯嘅，地理位置優越。前邊仲有一間之前我哋住過嗰個吉子酒店都唔錯，咁啊都係大概呢個價錢㗎啦嚇。嗰邊有一停車，呢邊有一停車嘅。咁如果你唔揸車嘅話，其實嗰間啦嚇，吉子酒店，但係上次住嘅時候，老婆就不是太喜歡咯，冇理由嗰種唔喜歡，點解？冇講咁多，我哋行。講啦，你揀翻個酒店近翻開元路或者西馬路咁就得㗎啦，喺呢度行入去。咁啊一行大概10分鐘左右啦，你就可以去到開元寺㗎啦。咁喺路邊，其實而家已經做得好咗好多㗎啦，潮州。以往係冇㗎，譬如喺對面嗰啲咧。公共嘅付費停車位咧，以前係冇㗎，而家多咗㗎啦，多咗好多添啊！咁如果你喺酒店一落嚟，咁你就可以睇下當地居民是怎樣生活的啦。通常我哋都係好中意做呢種事情㗎嘛。究竟係咪好似一啲人所講話當地這樣那樣啊？嗰啲這樣那樣你哋自己填啊，因為我唔知你哋睇到啲咩嘅。咁如何咧？如何你哋自己填啦。我唔知係乜嘢嚇。佢哋嘅生活係咪好如意咧？好似佢哋自己諗嘅咁咧，咁快活咧？你行下呢啲路咪知咯，係咪？呢度仲有巴士坐嘅喎，呢個要睇下先。佢係去得到太佛殿、韓文公祠同埋下水門。下水門我唔知喺邊，
但係前邊嗰兩個咧都喺廣濟橋嘅對面嘅。咁如果你行嘅話，就實在冇必要啦嚇，其實不可能嘅。但係如果係坐車嘅話，呢一個係一個唔錯選擇，但係佢係做到5點半咯，朝頭早9點半開工。呢度又有啦，呢個咧係自助全行李嘅機啊。咁如果你酒店已經夠鐘要 check out 咯喎，有啲又話唔俾擺，又話你住嗰個酒店好遠嘅，咁其實係可以咁樣寄存喺度，付合理嘅費用就得㗎啦，唔使騰嚟騰去啊嘛。爭啲唔記得同大家講，呢度嘅車牌號碼咧粵 U 啊，呢個 U， 咁啊大家知道之前同大家講過，排得越後咧就證明當時修訂呢個車牌嘅時候咧係比較少人口居住，確實而家都唔係好多人口住嘅啫，好似唔過100萬嘅常住人口。所以咧排得比較後，後邊係咩咧 ？V 喺邊咧？我唔係好記得，好似係揭陽嚟。XY 就最熟啦，就係南海同埋順德，即係講明當時都好少人嘅。行啦，唔好講咁多。呢啲咪居民樓咯，咪就係以前嗰啲9層嘅。呢個有冇9層啊？有嘅，有9層嘅。咁啊，然之後路上一路行就肯定係會有好多牛肉火鍋嘅咧。因為牛肉火鍋呢樣嘢咧，最緊要係講佢嘅來貨，即係嗰個去邊度採購嘅啫。咁其實呢邊都出品都唔差嘅，只不過差嘅就係佢嘅租金同埋價錢咯。斜對面有砂鍋粥，真係好多遊客喎。呢天氣舒服啊！仲有潮汕早茶喎，會有啲咩食咧？我真係食唔到啊！有蝦餃、水晶餃、鳳爪、燒賣咁樣叫冇乜唔同嘅啫。牛肉丸湯，反而隔離呢棟樓吸引我。哇，好舊喎！係咪有一種去到曼谷嘅感覺咧？少少啦，除咗上邊嗰啲中文字喎，係有少少。想去曼谷，不如遲啲去下曼谷啦。而家應該冇咁多嗰啲捉人去劏咗嗰啲古仔啊嘛，我好想去，應該少好多啦，係嘛？但係早排話有一個，不過佢係自己走咗去嘅，好似唔係去曼谷，去泰國。咁跟住啱啱又捉咗一個大賊，我知道啊嗰邊，咁啊可能內地新聞先睇到嘅即係嗰啲做壞事嗰啲大賊啦喺嗰邊，好想去曼谷。呢度係嗰啲舊街巷嚟嘅喎，不如行下啦。呢度會有啲咩咧？我哋旅遊嘅意義都係咁啊，見到咩就行下咯。呢個係賣水果嘅，牛肉丸賣啤酒嘅。呢邊係食腸粉嘅，哇！有嗰啲舊屋幾舊。前邊就賣肉嘅。咁其實我哋嚟到潮州古城咧，其實就係睇呢啲㗎嚇。入到去古城裏邊會有更多。呢個係賣滷水鵝嘅，似乎好出名咁喎。呢仲有小食添，鹽包鹽煮魚餃雲吞。哦，一眼望晒㗎啦，唔去啦，唔好錯過啲戲肉啊！有賣茶葉嘅添，呢個係賣咩咧？賣啲衫啊，係拜神呢個還是點啊？我真係唔知，應該唔係拜神嘅，好有趣。應該係嗰啲英歌舞嗰啲帽嚟㗎，即係英歌舞嗰啲服裝咯，我估。係咪咧？個電視唔記得同大家講啊！咁啊，琴日我咪食過生醃嘅，有冇肚屙咧？咁大家見到而家我咁樣就知道冇啦，冇事。有一間，呢個係刺繡啊！哦。
八仙過海喎，好多呢啲鋪頭啊，好多啊，拜神嘅呢個應該係。咁啊又突然間又有個貨遊客嘅喎，賣有啲公仔，好得意喎。咁快咧，前邊喺度開園市嘅，而家差唔多9點應該開門迎客㗎啦吧。跟住一路行下，突然間有一間牛肉火鍋，好多都叫話賓嘅，唔知點解。不過其實應該冇問題嘅，即係雖然啲名可能未必係原創嘅，咁但係呢邊啲肉靚啊，其實最主要係睇佢去邊度攞貨啫嘛。個咧對面有個佛堂啊，喺度拜神嘅。所以點解咧嚟到潮州一定不能錯過潮州古城就係咁解。你隨便行咧，佢唔會全部都一式一樣嘅。即使有好多都已經係翻新過，肯定係翻新過啦，但係都係好有特色。喺其他城市咧不容易見得到㗎。咁最大一個特色咧就會有好多騎樓街咯，前邊就係啦，一堆堆騎樓街。呢個方向咧就去翻琴日我哋講西馬路嗰度㗎啦。係話如果開車嘅話咧，嚟到呢個區域係唔入得去。咁啊點解仲有車入得去咧？因為未夠時間，一夠時間咧，下邊呢幾條柱咧就會升起，一升起咧就入唔到去㗎啦嚇。咁我哋而家人行梗係入得到去。所以咧，如果嚟潮州古城牆啊、古街呢度咧、古城呢度遊玩嘅話咧，用隻腳㗎係要嚇，因為電雞亦都係入唔得到去㗎。佢去到某個地方，佢就會鎖車㗎啦，係唔得㗎。咁但係有車㗎咯。喺我哋正前方就係開元寺啦。咁啊，佢始建於唐朝，唐玄宗開元26年，公元738年，所以稱之為開元寺啊。咁啊，1200年歷史嚟㗎啦。61年嗰陣已經係定為呢個文物保護單位啦。因為點解咧？61年大家應該知道文化革命期間㗎係嘛？即係嗰啲年代咧，其實係要做成呢樣嘢，其實並不容易㗎，好犀利啊！咁啊，同埋咧，呢度咧仲認為啊，可能係日本奈良東大寺大佛殿嘅建築樣本添，好巴閉啊！咁我哋入去睇下啦嚇，入去睇木雕。咁喺門口亦都會有簡介嘅。咁啊，先頭嗰啲我讀 AI 嘅啫，係咪啲資料係咪啱先？係啊，61年啊，已經係定為省嘅重點文物保護單位嚟㗎啦。咁啊，83年就決定重新開放寺院咯。我哋就跟住啲遊客入去行下咯，就好多遊客喎。咁啊，裏邊咧係唔可以帶香燭入去㗎，咁啊亦都唔可以分食啊、吸煙啊，同埋帶寵物入去咯。哦，就係呢度啊！另外咧，更正一個地方，原來咧佢哋係6點半就開門㗎啦，我都遲到啦嚇，都唔緊要，我唔會6點半嚟。前呢度就係開元寺啦，我仲要圍係9點鐘開門添，啊原來唔係啊，我都嚟晏咗，不過唔重要啊嚇。入去睇下。咁另外呢度咧亦都會有提示，佢唔係話唔俾拍攝喎，點會唔俾拍攝啊？咁但係你懟埋阿僧人個面嗰度咁樣做會 V 咁，梗係唔得啦，係嘛？係俾拍攝嘅，大家都係拍攝。大悲殿啊，仲有個孫悟空騎住個馬嘅喎，上邊嗰啲梁咧都係有雕塑喺度。真係慚愧啊！其實我嚟過咁多次咧，都係第一次嚟開元寺嘅。今次有機會咁啊過嚟帶大家睇下咯。我係會有好多善信㗎。呢個我識啊，呢個咪鰲魚咯，係咪？似唔似一條魚？但係又有龍頭㗎喎。睇完開元寺，我哋繼續往呢邊行。屋頂真係好多雕塑，好色彩鮮豔。
今日唔算太多人喎。哇！呢個位置影相又靚。呢個係寓意乜嘢咧？好啦，我又查過 AI 啦。咁 AI 都話未必準確嘅，咁梗係咁講㗎啦。嗰啲係鳳嚟嘅，係種瓷雕，所以咧我哋見到好多屋頂啊都係會有鳳。之前同大家講過啦，如果廟宇裏邊嗰啲頂啊黃色嘅，代表咧俾皇家拜祭用㗎。咁啊，所以咧頂嗰個咧就會係龍，側邊咧呢就係鳳。呢個就係我嘅理解啦。呢度樹木亦都非常之多嘅。咁大家估下呢棵咩樹？可以估啊，下邊係有寫菩提樹啊。原來菩提樹係咁樣嘅。嗰啲葉好密㗎喎，係啊。簡單睇過啦。如果大家係要過嚟許願㗎啦嚇，善信嘅，咁啊朝頭早嚟梗係。但係如果大家影相嘅咧，夜晚嚟好靚嘅呢度，嗰啲燈開齊，我都影過一張，好靚好靚嘅。咁啊睇下大家喜歡點啊。接落嚟咧就去許富馬府嗰邊行下嘅。咁喺度過去都行一段時間㗎嚇。寺廟裏邊咧係有好多貓咪嘅。呢度有隻黑色嘅，先又見到一隻都好乖嘅，佢喺度清潔緊身體，黑色貓咪，哎呦！但係佢唔係全黑嘅咯。記住啊，如果你哋翻到嚟呢邊遊玩嘅話咧，喺古城裏邊咧係冇任何交通工具嘅，絕大部分咧都係要用隻腳行，一定要規劃好咯。會有啲區域咧車都唔入得，嗱先頭講過係咪？嗰度已經封住咗㗎啦，咁啊〜咁入咗嚟咁點辦啊？咁出去就得嘅，入啊唔得咯。係啊，除非你證明到係當地居民或者你租戶咯，咁佢會發個證俾你嘅，呢都唔係你可以做得到嘅嚇，一定要規劃好，好冇？咁接落喺前邊往右轉。到面前呢度咧就係古城街啊，古城裏邊咧，潮州古城裏邊啦，咁全部都係呢啲騎樓屋嚟㗎嚇。琴日咪夜晚咪帶大家行過嘅，咁呢個區域咧就車就入得嘅，摩托車都入得嘅，即係電單車啦，但係電雞就唔入得嘅，亦都係要用隻腳行。然之後你可以行入嚟騎樓裏邊啦。喺內地都好少呢一種咁嘅古城嘅，上一路行你又可以，如果有啱食咪買嚟食下咯。呢個時間段啱食完早餐，都應該未有餐廳開門㗎啦。有啲呢個呢個都未開。其實咧，我係想去翻琴日嗰度睇下買唔買得翻嗰個綠豆餅嘅。呢度仲有個小學添，城南小學，聽見啲小朋友喺裏邊上緊體育課咯。好細間嘅學校，呢度單行線啊！就算你打車咧，司機哥哥都要好耐先嚟到啊。咁但係行下，可能又會見到啲廟宇喎，好有趣嘅。又或者呢啲屋咧，佢門係咁樣嘅。潮州古城我行得七七八八啦，再俾大家兩個 tips。面前咧呢種車咧，咁佢梗要付費嘅啦嚇。佢咧就可以喺整個古城裏邊遊玩嘅，開價100蚊一部，咁唔使行喎，咪睇你點揀啦嚇。夏天我覺得係有咁嘅必要嘅。如果秋涼你想自己行下都得，此同時亦都會有巴士坐㗎。
呢個我真係唔知幾錢啊！佢可以去出齊咁多地方咯。會唔會就係呢個咧？啱先經過嗰一步，佢會經過譬如話下邊啦，提前諮詢啊，咁即係上邊啦。上邊你就會經過啲旅遊景點咯，開元寺廣場、鎮海樓啦，西湖公園，係啊，西湖公園最主要都係。咁下邊呢個全程45分鐘，但係佢話需要提前預約喎。咁下邊有電話號碼嘅。初咧我係諗住去許富馬寺行下嘅，但係我之後行過門口，見佢大門緊閉，咁冇辦法啦嚇，咁唔去啦。接落嚟我翻酒店執好嘢，11點鐘啦去食午餐。咁我計劃咧係再食個牛肉火鍋嘅，係啊，意猶未盡。翻到廣州不能夠，廣州梗係冇呢邊咁好食㗎啦。呢度仲有一包車嘅，去到呢個係人哋揸埋㗎嚇，唔係你揸㗎。個包車中巴1200最貴啊！我見到係咪？商務車半天開4個鐘400蚊，咁都唔係唔得嘅。翻去坐睇下，中午去邊度食牛肉火鍋嚇？咁等下牛肉火鍋再見。咁我係會揸車去㗎啦，因為到翻到去執好嘢11點鐘開飯，而家差唔多10點啦。我又入咗嚟餐廳，我第一個客人啦，未試過咁早有得食。咁我問咗老闆娘，老闆娘話有啦，因為佢哋係10點鐘開工㗎，而且牛肉呢樣嘢咧新鮮運到先好食㗎嘛。咁睇下食啲咩先。首先湯底咁啊，梗係最唔辣嗰啲就得㗎啦嚇。咁然之後咧，肉係咁，唔係好貴喎。我上網睇之前我過嚟之前上網睇過啊。係話，喂，佢哋喺度貴啲㗎，咁唔係啊，都係正常呢啲價錢啫。咁啊有啲咩食咧？吊龍伴要食，我知道呢個係佢哋。原來係咁樣分嘅，咁計小份啦。然之後牛丸我未必會食啊。果條我會食嘅，因為都要食啲正餐，剩啲主食㗎啦嘛。炒果條有啲飽。呢個又睇上去唔錯喎，多方考慮咧，我決定都係要雪花。仲有好多特別嘅部位喎，吊龍刀擺住入購物車先啦嚇。牛肉就係先牛嗰幾款，胸口油、雪花肉，呢啲擺晒入購物車先，我唔會食咁多㗎嚇。慈仁咁啊好啦，因為我已經揀咗4碟嘅，我係會剔走一份嘅。雕龍伴、吊龍刀有冇咩唔同咧？佢都係冇寫嘅，咁不如試下呢個啦，唔好要雪花。雪花又入口即化啊！真係好難揀啊！咁啊，嗱，我揀多碟肉，食唔晒，全部打翻屋企，因為我等陣就會翻去㗎啦。咁樣得唔得咧？可以喎，一於咁話啦。咁啊，再叫啲飲品啦，咁啊，梗係唔係啤酒啦嚇？死咩飲啤酒？莫講話警察先生會捉我嘅，就算唔捉啊，其實我都冇可能飲啊！飲咗點開車？想死啊！係真係開唔到嘅，咁我要都係可樂咯。呢個還是油甘汁，呢個係東柏嘅。哇！呢個8蚊一支啊，不過都係冇啦，都係飲翻可樂算。檸檬茶呢個可以，呢個可以，一於就咁話啦。85蚊。嚟到潮汕呢邊咧，都係要洗下啲碗筷嘅。咁佢哋呢邊係咁嘅喎，唔似我哋攞壺茶咁樣去洗㗎。咁我其實就覺得咁樣會乾淨啲。
一個兜咧唔係嗰啲倒污糟水嘅兜嚟嘅，即係下邊嗰個不鏽鋼呢個。咁但係咧就有啲咧佢係會俾個鉗你夾翻出嚟嘅。咁呢度就要靠自己隻手攞翻出嚟啦。哇！咁就得㗎啦。嗱，話説咁嘅，咁點解咁早食咧？第一個就係梗係人哋開咗門先啦，呢個係前提。第二咧，而家已經唔係算太飽㗎啦。咁因為等陣我仲要充電，琴晚充唔到電，幾遺憾㗎。嗰度其實樣樣都好，就係充電呢一點。唔知點解插啲槍落去就唔得㗎，佢死插，到時架車壞咗好睇到咩咁啊！咁我等陣咧就會去前邊有個商場，其實琴晚我都經過㗎，開電雞嘅時候經過嘅。嗰度有特斯拉嘅超充嘅，咁啊充完咁就翻去。喺路上高速公路再入嗰個服務區充一次，咁就肯定夠翻屋企嘅。而且其實大膽啲都穩穩地都夠嘅，應該夠嚇。第二，今朝咧已經食咗個早餐，唔算太飽，咁啊而家就嚟食牛火鍋就啱啦嘛。佢肉啊嚟咗啦，咁4碟喎嚇，咁啊150蚊4碟，連埋嘢飲同埋一個鍋底咯。咁唔係團購餐嚟㗎嚇，唔係團購餐嚟嘅。不過有個小遺憾嘅咧，就係其實佢哋呢邊都會講㗎，就寫埋係咩肉啊嘛，咁咪好咯。咁我咧就要點咧？我就要睇住個圖片嚟講嘅。我樣係知唔知係唔識得分到邊碟肉還邊碟肉㗎啦，係嘛？咁都冇問題嘅，都冇問題嘅。首先第一個咧，呢個咧應該係叫吊龍伴嘅，如果冇記錯，因為佢同吊龍都係好似㗎。我兩個都點咗喎，咁真係唔跌落嚟㗎噃嚇。咁啊，從呢條開始就好似以往咁啦，夾住咁樣烚，逐件食咯。咁個煲底好大啊，好大個煲底喎，應該得啦。佢哋呢度係唔會俾個長筷子嘅，小遺憾啊！咁但係呢嚿肉咧就唔會咁樣攞筷子淥完之後咧就散啦。咁其實都係可以好似咁樣擺住喺度 ，OK， 擺住一碟肉喺你面前咁樣慢慢嘆啊，就好似慢慢浸佢咁樣。咁佢呢個係咩部位咧？吊龍啊，就係牛個背脊嗰條肌肉嚟嘅。咁如果喺西餐裏邊咧，就係西冷同埋肉眼嗰啲部位啦嚇，係會脂肪分佈得比較均勻㗎，同埋夾起身係唔會散嘅。慢慢烚下佢，咁就食得㗎啦。食起身咧都係比較爽口嘅，肉味唔算勁濃。主要咧就係食一個口感，咁但係如果你落得落嚟都會散嘅喎，呢個師傅切得都算可以。我食過嗰啲咧散得好犀利嘅，你係唔能夠好似我之後咁樣咧夾嚟，一定要擺個篩裏邊落去烚嘅，再嚟好大粗啊都。唔會話食起身咧有一種黐牙有肉渣嘅感覺嘅，雖然未至於做到話入口即化，但係咧都好爽口，係以爽口為主嘅個口感。咁就得啦。少少甜，唔算多冰凍嘅，有檸檬嘅，檸檬水嚟嘅，偏檸檬水多啲嘅，咁啊少量嘅茶咯，係啊。咁接落嚟試下點啲醬汁啦。呢個醬汁咧就傳統啊金銀蒜啦，即係生蒜同埋炸過嘅蒜頭啦，再加花生醬同埋沙茶醬咯。
好滑啊！唔好俾佢停，好滑。呢個肯定係冇空口油咁爽口嘅。啲肉咧係偏腍少少，但又爽口。就係咁嘅感覺。哇！咁樣30幾蚊一碟，大家覺得算唔算貴咧？我覺得還可以啦。咁肯定冇去到啲村裏邊咁平嘅。上一次嚟潮州嘅時候咧，我係專程開車，唔係我開車，係打車去到啲村裏邊食。嗰啲咧環境就冇咁企理嘅，冷氣都唔好夠。哇！但係如果講到味道咧，嗰度好嗱，呢個事實嚟㗎嚇。咁但係咧，嗰啲路咧就好刺激嘅，嗰啲路咧揸車就唔得，村裏邊嘛。繼續食。食住咁多先，接落嚟咧試下另外一個。講多次下，我係分唔到㗎嚇，我分唔到吊龍罐定吊龍刀嘅，價錢係一樣嘅，佢都係28蚊。我睇上去呢個好似切得再薄啲喎。咁吊龍都應該係同一個部位嚟嘅，同先頭隻牛背脊嗰條肉啦。咁呢個如果咁樣夾住落去咧，一件一件咧就應該唔得嘅，因為佢都幾散㗎。咁啊，試下成條嚟啦。咁睇上去呢個更薄就唔好搞咁耐啦。轉色咪得啦嚇，轉咗色啦嚇。試下咩味先，好期待。我都係第一次食到咁刁轉，有分咁細嘅部位。試下唔點醬汁。同先頭差唔多，肉感係差唔多嘅，呢個會再薄啲，同埋再爽口啲。不過如果俾我再重新揀一次嘅話咧，我淨係會叫一碟，即係呢兩個，我叫得其實都係一種口味，唔係話難食啊，但係兩碟食起身咧，差唔多感覺嘅啫。試下點買醬汁。我嚟試下呢個應該係雪花肉嚟嘅，好似大理石咁樣嘅花紋，同埋成條揸住係唔會跌落嚟嘅。應該係切得薄嘅原因嘅啫。然後咧，我哋翻到廣州咧，我老婆成日講嗰啲牛虎店薄薄咁樣一片，唔跌落嚟就係一個銷售技巧嚟嘅啫，有少少似呢個。不過咧喺廣州咧，呢碟大概係35至38之間啦。咁呢度就30都唔使。煮好咗咧就即係咁嘅，佢唔係好散㗎。大概係咩部位咧？大概就係頸後邊嗰條肉㗎。講話咧呢個唔係剷得到好多，因為你諗下頸後邊嗰條肉得咁多嘅啫嘛。咁同埋條頸成日喐㗎，唔好食嘅。我都好嫩喎，我以為會好韌㗎。好嫩喎，同埋我點咗醬汁添，再試一個唔點醬汁嘅，好快熟嘅，咁淋水，肉味更多嘅，同埋比先頭嗰個更加冇筋，先頭嗰個其實呢啲冇筋㗎，即係唔會話黐麻嗰啲，呢個係會更加入口即化嘅，煮起身咧佢就唔會黐埋一嚿嘅，成件見得翻嘅。另外咧，如果呢個部位咧對應翻喺西餐嘅話咧，應該係牛上腦。淥得耐啲咧，佢會硬少少嘅。呢個唔可以淥得太耐嘅，呢個要快快手食嘅。好，謝謝。
仲有蔬菜餸喎。食潮汕牛火鍋都係咁㗎，係會有蔬菜餸㗎。咁食到幾多食唔晒就俾翻店家就得㗎啦。咁啊冇問題嘅，因為你唔係煮熟咗㗎嘛。繼續，肉味都幾濃。我好似之前曾經嚟過呢間店，定唔知係想嚟，因為點解咧？我記得當時咧，我係開電雞嚟嘅，第一次喺呢度開電雞。我嗰陣唔識啊，我將個電雞開咗上去上邊嘅天橋嗰度，搞成咁咧，唔識咯，就係咁簡單啦。呢個都幾好。繼續。確實呢個淥耐咗，佢係會有少少露咁嘅感覺㗎，但係就唔會黐埋嘅，只不過係黐埋嗰碟。哇！諗唔到咧，都已經有遊客嘅，都仲幾多咁係包架車過嚟嘅應該係。我帶隊嗰個哥哥咧都係本地人嚟嘅。呢碟咧叫匙人，應該諗到個鑰匙鎖匙個匙人。應該冇錯啦，佢又係咁樣一大件，唔係散收收嘅感覺嘅。咁佢近咩部位咧？原來就係先頭我哋食嗰個雪花下邊嗰個部位嚟嘅。冇錄咁耐，聽講話呢個咧反而係要錄得最短時間㗎。先頭嗰啲8秒啊，呢個6秒就得㗎，我都耐咗。真係好薄。又點醬汁先咧？不如呢個咧比先頭嗰個咧更有咬口，同埋更有肉味，冇咁容易入口即化嘅。但係一樣都唔會係話有筋嗰種嘅。邊咧係唔算太肥㗎，呢個已經唔算太肥㗎啦。食起身咧係有啲奶香味嘅。咁當然先頭我所講嘅所有嘢咧係前提咧係我唔識得分辨，我係睇住幅圖片嚟講嘅嚇。咁當然我亦都唔排除可能全調轉晒都唔出奇。咁要有相對嘅觀眾咧請指正我啊，唔好以為我咩都識，其實就係唔識嘅。咁如果佢寫翻個字喺上邊咁就更好。性價比唔算勁高，坐得環境都可以，但係咁專程走入去啲村裏邊食咧，又大可不必啦。除非點咧，好多人咯，好多人10個8個咁入去村裏邊食。如果好似我咁2個人或者甚至乎1個人咧，就鋪頭食會好啲。繼續啊！咁肉咧已經食得七七八八，我會煮埋嗰啲粉，落少蔬菜，食少少，剩低打包。接落嚟咧，我就去充電，充完電就翻廣州。咁亦都帶大家喺呢度遊下車河，其實好近嘅，只需要6分鐘。即係遠嗰啲咧，真唔夠膽啊！佢哋呢度嗰個掃描係有啲問題嘅喎。再嚟多次。嗱，佢都認到我車牌㗎啦，點解唔開嘅？喂，咁㗎喂！我再嚟衝落去㗎咯喎！我再等多次，只能就係好啦，證實到啦，原來咧呢個停車場係餐廳嘅，咁唔知係老闆定邊個啦嚇，總之就有位男士過嚟幫我開咗門，咁就得㗎啦。咁其實咧，就算係應該係我要去餐廳嗰度掃碼講一講我啱食完飯車牌應該係咁嘅，咁點都好啦，唔好講咁多啦，我睇翻條路先。哇！呢度算車少㗎啦，已經係，但係咧一定要留意嗰啲電雞嘅。呢條直行車道係嘛？好似啱攞牌咁嘅，我而家開到，好彩係6分鐘車程嘅，1.7公里。如果唔係去充電嘅話咧，開部電雞嘅到。呢度鬆一鬆油，去翻中間車道好過啦。
嗱咁啊右前方有架摩托車喎，其實佢係機動車嚟嘅，佢係可以行呢度嘅。哇！隨時小心佢鏟出嚟啊！啊，今日算好啦。今朝我喺古城嗰度打車翻嚟咧，見到個司機哥哥都開到一頭煙嘅。咁啊嘢到啦，唉，真係好彩嘅。呢度入去，唔係呢度啊，前少少，呢度係加油站嚟嘅。咁啊，其實咧有個辦法係點咧，就梗係唔好急啦，心態跟住啲大車就得嘅。因為其實後邊嗰啲嗱，好似呢啲咁咧，佢係睇到個大車噶嘛。注意，300米後向右前方行駛。同埋聽住個導航咯，咁啊人哋都係揾食嘅啫啊！再前少少先轉右，呢度叫又一城啊！上一次同老婆嚟嘅時候咧，都嚟過㗎。當時冇咁熱鬧，我琴晚經過睇到都幾熱鬧咯。100米後向右前方進入轉右專用道。應該係前邊先轉右，呢度銀行嚟嘅。啊，呢條路轉右。呢啲路口啲電梯好多出出入入嘅。所以早上我喺古城嗰度講話，你哋除非係好熟練駕駛啦，如果唔係真係冇乜必要。400米後轉右。好，喺前邊轉右。400米後轉右，路口度有不禮讓行人影相。呢邊呢條路幾闊，近翻舊城區嗰邊就唔係嘅啦。嗱，左手邊呢個精神小伙咁就衝出嚟嘅啦。注意，150米後轉右。咪右邊嗱，你要轉右，你係咪要注意右邊呢個哥哥仔啊？啊，我睇下點入去啦。嗱，跟住左邊又嚟一個嘅噃。好彩我開得慢啫，應該係呢度啦。咁到咗㗎咯喎，但係個充電位喺邊咧？如果你入咗去先。咁同埋咧，呢個充電咧係唔免費㗎停車，不過呢邊停車都唔係好貴嘅。好，等我周圍張望一下。哦，佢指住右邊有充電站。咁我大概估到喺邊，因為之前喺嗰邊充過㗎，但係佢冇寫係特斯拉嘅。行入去再講啦。舊年我就喺呢度衝過，喺呢度轉左嘅，唔知啱唔啱啊嚇？行咗再講啦。啊，應該記得係前邊啦，咁啊睇下係咪咧？同埋我見到前邊都有部電車咯。我喺內地都係咁噶啦，揾充電位其實會幾頭痕嘅，有時候，尤其喺市中心咯。應該係呢度嘅，即使唔係特斯拉都好，都係有充電位㗎啦。因為舊年都充過啦。但係睇個樣唔似喎。咁前邊呢度係有充電位嘅，但係唔係特斯拉嘅喎，我要揾翻特斯拉嘅喎。嗱，我又查到啦嚇。喺前邊又要出翻去大路喎，哦，咁啊跟住人哋啦，咁啊冇咧，喺右手邊呢度都有充電嘅，因為我唔想喺高速上邊充，因為佢嘅城市係比較舊啊，所以咧行起身啲路咧係一定要好小心。一行人又一齊咁啊！貨車卸貨咁，你照懟埋去，唔度啱啲位又唔得噶嘛！哇！挨住個鏡喎，好在啫。我大概見到啦，已經喺我正前方，我先頭兜遠咗咯。
咁即係要出翻去，可能係要出翻去先得。嚟正前方，哦，到了。咁呢度專用充電位就冇所謂㗎啦。嚟咗商場啦，咁呢度大停車場啊，佢個名左一城、中一城同埋右一城，係啊，我去超市行下。嗰邊有星巴克啦、奶茶店咯，奶茶店可能都會買啲喺架車度開住飲㗎嚇，唔出奇。我只飲茶咯，靚車喎，但係咁樣喺度報晒得唔得㗎？呢啲車仔好，不過上到高速咧，呢啲車仔咧好蝕底啊！喺市區行就好。呢個喺廣州開到過嚟，充4次電，應該唔使嘅。佢喺度揾緊車位，呢啲車咧揾車位好容易嘅啫。我都開過，只可以坐4個人。呢部應該都係嚟嘅。我哋喺呢度入去商場。今日雖然太陽係好猛啊，但係唔算太熱嘅。呢度賣蘋果嘅喎，呢度入去嘅。咁我可能會買到支水都唔出奇嘅，費事嗰度唔夠凍啊嘛。睇下多唔多人先中午。於充電咧，佢呢度寫咗35分鐘，其實係遠遠唔止㗎。但係點都我會充到佢滿我先走嘅。因為咧之前買咗啲卡優惠卡咧未用完嘅。邊就係超市，行超市好啊。咁除咗水睇下仲有咩賣先。呢度唔知會唔會有餐廳咧？我覺得冇㗎嚇。行咗再講，商場都幾光猛幾闊落嘅喎。呢度賣水果嘅4蚊斤，4蚊斤貴咗啲嘅，但係品質幾好。賣芒果嘅貴啲咯，8蚊喎。山咁嘅蘋果啦。咁啊，至於我唔知會唔會喺度買得到嗰啲綠豆餅咧？一嚟就見到啦，鳳梨酥呢啲送禮嘅，仲有腐乳餅呢啲送禮嘅，仲有肚臍餅啊！唔同我哋廣州嘅肚臍餅嘅，佢係有餡嘅。五香鹹餅我好中意甜嘅。腐乳條、腐乳餅都有，又唔係好貴啊，10零蚊、20蚊有找。超市幾好啊，有好多特色嘅當地特色嘅嘢賣，仲有茶添。咩價錢咧？鴨屎香，又唔貴喎，但係冇寫幾錢。上邊有寫喎，30蚊，好似啲煙仔咁一盒一盒嘅。鴨屎香，不過買咗都未飲晒，算啦。同埋唔知佢有幾多手工蛋卷，都幾好喎，幾多嘢賣。冇我中意嘅綠豆餅咁，但係即使有咧，都冇可能會好食得過現場焗嗰啲嘅咯。算啦，大把機會，呢啲就不必啦。有呢個喎，呢個係潮汕特產嚟嘅，買一包嘅。其實上網都買得到嘅，因為現場買好啦，梗係呢個麵添。哇，賣到成40蚊一包。上次喺香港買過啦，好好食㗎，但係唔係呢種味嘅，我唔記得邊種味啦。韓國嗰啲啊嘛，係嘛？唔買啦呢個太貴。旁邊都會有賣水產嘅，呢啲我唔會買翻去㗎啦，因為冇乜必要啦嚇。但係會有啲咩咧？價錢係點咧？馬頭魚、豆腐魚、海魚啊，淨係買咗一包咁嘅，冇冰水賣嘅喎。咁同埋呢個商場唔見有餐廳喎，可能唔喺呢個區域啦。咁啊唔好理佢啦嚇，咁旺啊！還可以啦，有特價嗰啲就旺咯。先頭見到有班靚女喺度買衫嘅，一眼望晒啦。電我已經充夠啦，咁而家都翻去啦，亦都再帶大家睇下呢度個
停車情況，哇！真係好刺激。先頭咧，我應該喺左邊呢度出嚟嘅，但係全部俾呢度轉右嘅車塞住咗，我要兜多一個圈。咁同埋咧，即係嗱，我唔係話懶巴閉特斯拉點咧，其實特斯拉真係唔係幾好嘅，充電慢到死。但係我唔明點解咧，有啲車仲懟埋去嗰個位嗰度，搞到先頭有個咧仲撞爛咗個地鎖添。哇！好笑到咩咁，然之後嗰條女又要再翻嚟褪過。呢邊咧點講咧？負面嘅説話，我其實真係唔想講太多。啲美食係真係無與倫比，我真係會用無與倫比嚟形容。但係喺交通咧，我亦都會用無與倫比嚟形容啊！哇，好刺激㗎！佢係，佢係嗰啲人咧。嗱，你睇前面嗰條女，佢，大家睇得明啊！佢一路揸住個手提電話咁樣過嘅，咁啊前少少睇唔睇到嗰度咧，就係另外一個商場，就係琴晚我哋去嗰個啦。咁都幾旺嘅呢一區。但係如果係遊客咧，我就唔建議過嚟呢邊，都係留翻喺老城區嗰邊啦嚇。等陣再講。嗱，咁你一轉綠燈應該就去咯。哇！佢哋去得仲快過你嘅，一定要小心啊！好似呢個歌記咁，其實佢喺度睇緊手機。你點辦咧？左邊咧又有個逆行過嚟嘅喎，考牌咁嘛，好似，真係要慎下先得㗎嚇。咁仲要呢條路已經算好行㗎咯喎，同埋咧呢度啲女司機咧好勁。不過唔好意思啊，呢個係南海牌嚟。嗱，你睇前面嗰個咁樣喺左邊咁樣抽過去嘅喎。真係你仲怕咗佢啊！咁好啦，呢啲憤氣説話唔多講啦。係真係好好食嗰啲牛貨喎，真係好好。琴日嗰餐又係嗰個喺汕頭啊，今日呢餐都係稍為貴咗少少，但係值得嘅，值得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啦，下一集應該係翻去廣州買餸啊嗰啲咁嘅啫，或者北京路行啊咁嗰啲嘢咧，都係下集見啊！慢慢開啦，左邊呢度好啲喎。終於又嚟到晚餐咯！哇，咁正啊嚇！就係嗰啲鵝肉啊，鵝肉啊嘛。咁梗係煎一煎佢好啲啦。好正啊，真係。呢個可以上鵝血，係啊。佢又唔貴嘅喎。係啊。幾錢啊？唔記得咗啲，48蚊好似，50蚊。可以啦。至於呢度仲有兜糖水，呢個木瓜糖水，上次喺上次買嗰個。唔記得幾時買嘅木瓜啦。已經。不過我哋一成日食定呢啲咁。好，食飯。呢度仲有個韭菜煎蛋。咁樣擺喺個飯煲裏邊煎得到蛋嘅咧？梗唔係咧，煎咗先等落去。韭菜煎蛋啊嘛。咁啊唔食牛肉嘅咯喎。牛肉唔食啊！聽日先食咗咁多咩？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